呢度係西灣亭啊，好平靜啊！早晨啊！早晨。今日天氣麻麻地啊，我哋行西灣山。麻麻地啊，呢啲天氣先舒服啊。舒服係嘛？但係好似啊，天黑黑黑地咁喎。會啦，你自己嚇自己。哦，咁我唔好嚇自己啦，或者你唔好嚇我啦。哇！記唔記得行南蛇尖行出嚟啊？我都咩過山？幾年前嘅咯喎，一尖針嘴過四灣啦。哦，而家入去啦，西灣山唔係西灣村呢個牌，係咯，西灣2.5公里，我哋應該就唔會西灣嘅，嗰度水塘牛戰上去西灣山㗎啦。嗱呢個咧就去老地墩嘅。係啊，我哋咪上過咯。我哋唔去啦。幾點起程？我哋而家幾點？你睇下個錶，我冇睇啊。而家9點39分。9點39分正式起步。非常之舒服啊！又陰地天，又大風啊！遲下咧涼啲咧，上南蛇尖北脊。南蛇尖係啊，都要行一次南蛇尖啊，好耐冇行啦。哦，嗰次咁靚，又腳機又死火。南蛇北啫。因為同我黃啊，我哋。係啊。3條係咪我哋？又去咗邊啊？又唔出嚟嘅今日。萬宜水庫啦，嗱呢個遠處嗰個就叫琴渠石啦，我哋都好耐冇去啦，得閒就去行下先。哇，陰地天好啊，哇，涼爽。呼呼！啊，上去啊，吹筒牛啊！呢度係推塘。係啊。哇，咁斜㗎！行咗幾耐啊？斜得你啊！行咗幾耐啊？或者？行落去都好斜㗎。行咗幾耐啊9點33分行咗25分鐘。5個字。上次行呢度啊，跟住有墩當冰冰。到咗吹筒牛，嗱呢邊就係老地墩，放返去西灣亭嗰路啊。我哋呢邊上。呢度上。我哋去龍旗經西灣山4公里啊！啱啱10點嘅。哇！開始上山啦，上西灣山啦！打卡可以。啊！好靚。靚啊！南蛇尖啊！呢個東灣山啊！哦。4灣。影落去又唔係咁咩喎？影落去又唔係咁咩？哇！麥徑個牌，嗱見到呢個牌咧，呢條線咧就入去呢個琴渠石嘅，呢度入去嘅。我哋今日梗唔去啦，揾日再去過。我哋今日嘅目標係西灣山。哇！百看不厭啊！大龍西灣啊！正！你睇啲浪，白頭浪幾靚？一流。好，繼續上去。好，呢度落去。嗱，呢條路幾靚，蛇仔形啊！嗱，呢度啲路咧有少少黃泥路啊，落個雨應該就會比較難行啲。不過而家今日冇雨落，有啲風吹啊，好快關啊，都幾好行嘅。唔落雨呢度幾好行，落個雨呢啲黃泥路咧應該就可以行到成對鞋你都係啊！哇！冰同葫蘆路啊！哇！萬宜水庫啊，幾靚！哇！哇咁樣啊？唔似啊？你睇幾靚？哇！啲水又藍，青綠色嘅。
繼續西灣山上。好，買佢啲每個山頭起點咧有個 QR code俾你打卡嘅，即係嗰度你打完之後，佢就話俾你聽呢個紅黃山看望徑嘅起點咁樣咯。好似簽到㗎。係啦，簽到咁長啦。我哋行過未啊？你行過紅黃山，但你冇打卡。哦，咁你哋行過我哋個大嶼山、大東山、鳳凰山啦。大嶼山、大東山。上。好耐啦。鳳凰山咧，對面啫嘛。哇！珍姐，加油啊！加油！哇！都幾下嘢嘅，哇！西灣山，而家呢位啊，啱啱好山牛位，條冇風啊！繼續跑呢好勁，我話繼續跑呢好勁，哇！上一次鄭太都行過呢度，唔記得啦。我見到佢行，佢正正行。哇！仲有咁多樓梯。勁啊！呢個係幾多段啊？第二段。我成日記得第6段，唔知第5定第6段咧。第2段。4、5段好，都難行啊。慈雲山嗰邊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馬鞍山啊！哇！哇！哇！仲未到頂啊！下邊好靚咯。哇！有種啊！執咗位咧。一浸又一浸啊！執咗位就好啦，翻幾鋪先。好，到咗西灣山頂。多謝啦。收頂啦！哇，終於多謝啦！起步點嚟到呢度行咗4公里啊，1個鐘頭15分鐘。西灣山到頂啦，係啊！西灣山。好啦，前面有個亭，就可以小休啦。行一半啦。翻落去啦，見到呢個亭就一半噶啦。好，小休。要唔要食蘋果啊？哦，落去咯，落山，涼爽啊！即係差唔多11點咯。因為我哋行咗2個鐘咯。冇，邊2個鐘啫？差唔多成10點先行，9點7、8個字先開始行。行咗個幾鐘頭啫嘛，1個鐘頭15分鐘到啦。哇，靚景啊！哇，靚啊！嗱，嗰個就標尖角啦，呢邊係增鵬角隊啦。你啊？嗰邊係標尖角，呢邊咧就增鵬角隊，上次我哋去過啦。跟住下邊龍茄仔啊嘛。哇！哇！啲路旁你啦，啲甩甩咳咳咁樣成條路。好玩嘅啊！喂！
Hello。12,000度，仲有3K。哇！哇！呢度冰同葫蘆啊！喂，甩甩咳咳啊！喂 ，Hello。早啊！早啊！早晨，早晨，早晨。唉。唉。哇！你好。哎。Hello。Hello。哇！頭先嗰個唔見佢坐喺度，我哋面都紅埋。問佢想幫手，佢都話唔使啊。好，落去啦。下邊有個亭，可以食啲生果啊。哦，好路啊，好路，好路一條啊！你好。哦，好路一條啊！哇！呢幾靚條山。食你啊！食你啊！好，呢個頂啊！小休小休。好，起程12,000路，仲有兩公里，9個字。落去啦，或者。哇！你行得好快啊，追唔到你啊！咁跳跳跳。咁你行前面啦，我追你啊，好唔好？很少受灾，為啥？等我從過來之後都被那個台灣的一支風給擋住了。哦，就到呢個龍崎啦。哇！呢條街幾靚喎，啲水好清啊，係咪或者？差唔多到沙灘啦，應該。係啊。係咪應該落去沙灘啊 ？Hello。你好。哦，靚啊！到啦，龍崎。哇，好澎湃啊，龍崎灣。哇！
好，離開呢個龍旗灣，上去東壩。我哋睇下用幾多時間先？37分。12咯，仲有1.3公里。哇！上去啦！哇！哇！開始上啊！龍旗啊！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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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姐點講啊？啊？想唔想啊？加油！加油！加油啊！哇！係得呢度啫嘛，其他都唔知。好直啊！你喺嗰邊兜過嚟㗎？係啊！哦，即係呢度出翻嗰個橋壩嗰度。好直啊！呢度再落去就係呢度，仲可唔可以？龍旗咯，係啊！記得上一次我哋。哇！仲有一浸啊啦！好，呢個第二段就嚟到呢度行面啦。而家去第一段啦。第二段就呢度完啦。好，繼續去。哇！哇！超靚啊！哇！龍旗灣啊！好，而家上去前面個標尖角。即係標尖角沿住嗰個燈棚角水，我哋去過燈棚角水啊嘛。嗰次唔係同佢格價去行過啊嘛。係啊。好啦，呢個牌啦，東壩仲有0.5公里，我哋先上去呢個標尖角鎮，再兜翻落嚟。呢個牌嘅標尖角觀景台。標尖角又話0.5公里，即係來回1K。好，溫州路口，左上右落又得，右上左落都得，兩邊都得，隨便你。呢邊去就嗰邊兜翻落嚟，呢邊去就呢邊兜翻落嚟。我哋呢邊啊，回望鏡頭，哇！呢樣幾多人行去龍旗灣，一指長蛇陣啊！好，繼續上頂。好，到咗標尖角起步點，嚟到呢度7.5公里，行咗2個鐘頭30分鐘。標尖角觀景台，啊，龍旗啊，睇二岩頂啊，標尖有呢個燈棚角咀啊，哇，靚啊！花山呢邊。哇！好大風啊！我咧有時咧好懶咧。呢個位就俾你放相機自拍㗎。好，呢度落去啦。
東壩幾靚啊！花山，好落去。哇！呢張凳俾你坐咧，欣賞下呢個花山東壩嘅樣。呢邊火邊洲，呢邊係西貢東海岸，東海岸線。呢邊就係萬宜水庫。哇！呢條路咧，啲草生到拔晒喎。就係睇唔到啲石頭咯。哇！蜜草喎。哇！呢隻耐冇人行呢一條路，睇唔到啲石頭，最先係啲石頭，即係如果嗰條路唔係平噶嘛。蜜草。你唔係行咗去花山嗰邊？唔係，花山嗰塊都唔係。你去行翻落去東壩咯。木棉洞嗰邊翻去啊？啊，唔係啦，落去後面東壩坐的士你走啦。咩浪啊？十浪啊？咩唔係十浪嗰度？好啦，我哋出翻呢個分岔路口啦。我哋而家落翻嚟啦。哇！晏咗，原來咁多人入嚟，我哋早咧。麥理浩徑。好，落去啦。因為我哋早行咗1-2次咧，冇乜嘢。好，出到嚟啦。而家去東壩。東壩。0.5公里。哎，0.5。好，走啦。哎，廣西的要開島。好遠。不怕啦，我不能。啱啱日落啊嘛，我哋已經行出嚟，好晏啊，好夜啊。到啦，到啦。行咗8K， 差唔多9K 到啦，3個鐘頭。好，萬宜水庫終結，到此為止。再見，再見，再見。